Hello，今日介紹朗天風啊，我哋叫元朗城中林啊，嘉里打造嘅，咁佢用豪宅級別啦，事不宜遲，最緊要講翻個單位俾大家聽有咩好處先。單位實用面積咧286尺啊，屬於一個叫一房式嘅，咁我影埋出嚟噶啦，個樓底咧比其他屋苑都會高咗一大截嘅。一般屋苑嚟講2.9米高樓底度啦，呢度做到3.5米高樓底嘅。好處啦，空間感就自然會大好多啦。同埋咧，佢有翻個叫做落地玻璃自然光入屋，其實間屋精神好多，日頭嚟講。咁我哋單位嚟講啦，望翻向南山景位置嘅。咁而家呢個樓層咧，基本上過晒前面疊翠峰嗰啲樓啦。單位咧新速速未住過嘅，咁連雪櫃啦，全部都隨樓附送嘅。咁最緊要啦，睇埋間房啦，一房單位。咁咧見到有啲家私喺度嘅，發展商當時送埋嗰啲家私嚟嘅。浴室啦，靚喎設計，做到乾濕分明咯。咁睇到係咁多啦，睇多次個全貌先。